好啊，大家好啊！咁啊，今日終於送咗嚟啦，呢部27寸嘅 iMac 啊！咁啊，事不宜遲，我哋就嚟個開箱先。Apple 啲送貨包裝都係有條咁嘅膠紙，咁佢膠紙唔係就咁長方形膠紙咁簡單，佢係收圓角嘅。咁原來呢個咁嘅啡色紙箱，我哋望一望啡色紙箱先。下面嘅部分咧，呢度咧就有個海綿喺度嘅。哇，好重啊！好啦，咁我哋睇翻 iMac 嗰個盒啦。咁啊，27寸都好大嘅。咁上面寫住 iMac 啦，呢度有 iMac 嗰部機個樣啦，上面有手抽啦。若然真係抽住佢嘅話，都幾重啊，但係行得喐嘅喎。咁反一反轉另一邊先。咁一邊有蘋果個 logo 啦，跟住呢邊就有 iMac 成個正面嘅樣啦。呢度又係貼紙貼住，不過今次白色嘅，唔係透明。咁呢度有個開口嘅位置。有個橙色嘅貼紙喺呢度，就撕開佢。感覺良好啊！好，跟住咧就可以掀開佢啦。先打開，上面咧就有個箱仔。咁呢個咧應該冇估錯，應該係 keyboard 嚟嘅。咁啊，見到 keyboard。終於開到啦！咁我就加少少錢訂咗個有 number pad 嘅 keyboard。咁啊，呢度有 number pad。咁另外我發現佢有中文 keyboard 添㗎，即係有倉頡碼嘅 keyboard。咁但係由於我自己係唔需要睇倉頡碼，已經學識咗倉頡啦，咁所以就冇訂到有倉頡碼嗰個版本。咁包得好靚啊！咁 Apple 嘢不嬲都係咁噶啦，拆箱係一個享受嚟噶嘛。入邊另外有個應該說明書啦，我諗說明書簡單說明書嚟嘅啫。咁有中文有英文，另外咧 Mac 嘅資訊，一啲大家唔會睇嘅嘢，跟住蘋果貼紙不嬲都有噶啦。今次張蘋果貼紙好似細啲喎。跟住另外咩嚟嘅咧？係應該係塊布嚟嘅，黑色嘅一塊類似眼鏡布質地嘅嘢。跟住再睇下下面啦，下面有條 USB 嘅線，咁應該俾個 keyboard 用啦。呢度吉 USB 去呢個 Lightning 嘅頭。咁最後呢個盒入邊睇埋啦，仲有幾張應該係有 model number 嘅。呢個就係 iMac 嗰啲型號啊、編號啊嗰啲嘢嚟嘅。咁喺呢邊咧，亦都有個位置裝咗有隻 mouse 喺度。應該就係個 Magic Mouse 第2代嚟嘅。第2代咧同第1代有咩唔同咧？第2代係插電嘅，底下有個 Lightning 嘅 port 喺度，咁俾人插電用嘅。咁開關仔一樣喺度啦。咁第1代係咩樣嘅咧？我有隻第1代喺度啊。第1代咁嘅樣，第2代咁嘅樣。正面睇好似冇乜分別嘅，不過反轉有分別啦。第2代個蘋果黑色嘅，第1代個蘋果灰色嘅。咁另外咧，第1代咧底下咧係打得開換電嘅，又或者叫做可以用其他叉電啦。咁我中意第1代啊，點解啊？冇電嘅時候換電就即刻用得啦。但係第2代一定要插電，而且插電嘅時候係唔用得嘅，因為插電頭喺底下就唔係一個好聰明嘅設計啊。無論如何佢跟埋嘅，冇得揀買唔買啊呢個。好，向下咁樣打開，開咗之後見到入邊有發泡膠啊，咁上下分開嘅發泡膠嚟嘅，先攞起上面先。iMac 就已經喺入邊，就咁樣。
噴完之後咧，我發現佢嘅 packing 係好得意啊 ！packing 入邊咧本身呢度有發泡膠墊住個底㗎。當你成部 iMac 噴出之後咧，底下兩塊發泡膠咧就好容易鬆開咗出來。你唔使強行托起部機攞走個發泡膠嘅。原來咧個 iMac 咧本身底下咧有隻膠位喺度嘅，落起部機。大家見到我斜斜地個 iMac 啦，斜斜地啦，跟住係打橫噴出嚟嘅，呢邊亦都係一樣啊，就咁樣咁中間包住嘅地方就係個 iMac 啦，咁有啲不織布喺度包住。呢度成個袋咁嘅嘢裝住，有張蘋果貼紙貼實佢嘅，我哋就開咗佢啦。跟住咧，我哋就開埋底下啦。咁呢度有個貼紙咁嘅嘢，搣開埋佢。好，攞開咗個貼紙。咁另外個機後面咧，同埋機嘅前面咧，亦都係有啲膠紙喺度包住佢嘅。咁佢後面嘅底下位置咧，係有個開口位俾你掹。好，開埋底下咁就完成成個拆箱啦。好，另外呢個係個電源個線啦，咁我就打開埋佢，好啦，跟住我哋就插起部機試下啦。喂，貓走開啦貓。好，咁 keyboard 啦，咁條 Lightning 線啦。咁另外仲有 Magic Mouse 第2代啦，咁我哋先插一插個 Power Cord 先，啱啱好。好，跟住我哋就開機。好啦，咁見到開緊機啦，咁有啲 set up 嘅畫面喺度。第一次開機應該係多啲嘢撈緊嘅，咁進入一開始嘅畫面啦。好，首先佢叫我開咗隻 mouse 佢，mouse 開咗佢啦，有啦。揀好多語言嘅嘢啦。如果你用得 Mac 嘅話咧，一定揀翻英文就方便啲嘅。我就揀翻英文先，繼續下一步啦。跟住就話到個 Bluetooth keyboard 啦，咁我呢個就都係無線嘅，咁可以插線嚟充電咁解啫。喺個 keyboard，咁佢幅圖有顯示嘅 keyboard 側邊呢度開咗佢，咁睇下有冇反應啊？有反應啦，咁 Enter 佢繼續緊。好，揀翻個地方，揀翻香港啦。跟住揀翻 keyboard 個 layout 啦，咁首先有英文啦，英文 extended 啦，同埋中文嘅。咁中文我自己開翻倉頡出嚟先，繼續下一步。揀翻我個 WiFi 嚟 log in 翻先。好，跟住佢就話 transfer information to this Mac。咁其實基本上我自己有用 MacBook 做嘅，可以將啲資料 transfer 過嚟嘅，但係我唔敢做啦，我諗住 set up 去做一部完全新嘅嘢。咁另外 enable location service， 開俾佢啦。咁跟住 sign in 去翻嗰個 iCloud 嗰度，咁打翻我自己用開嗰個 account， 又繼續啦。咁跟住咧，基本上我個 iPad 咧就會收到個驗證碼，因為我開咗啲安全嘅設定驗證碼。咁每次都唔同嘅，所以呢個唔驚俾你見到。好，咁繼續設定啦。咁佢有啲 terms 嗰啲嘢，啲條款啊，要你去知嘅。咁我又係繼續 agree 咗佢啦。咁之後基本上佢問翻我嘅一啲全名啊、個人資料啊嗰啲咁嘅嘢，
咁跟住咧 create 埋個 account， 咁啊即係開埋個新嘅帳戶俾自己。咁原則上你用任何一部 Mac 機，講緊 MacBook Air、MacBook Pro， 又或者 iMac、Mac Pro 都好，嗰個設定都係一樣咁樣嘅啫。咁佢要你設定埋個 iCloud 啦，咁問你將唔將啲 files 嗰啲嘢 store 去個 iCloud 嗰度啊？我自己咧就唔會咁做嘅，我自己選擇 store 啲乜上去啦。跟住個 Siri 啊，咁開唔開埋 Siri 啊？咁其實呢個版本 OS X 係有 Siri， 咁我開埋啦。咁個 Siri 用途不太大嘅，不過叫做有埋咁解嘅啫。好，咁依家就進入咗個 Mac 嘅 OS X 嘅界面啦。